而家又個人你又唔可以太清高話。總之我就係一個資訊性展覽，你入嚟睇完我想講嘅嘢好走啦。唔識香港電影人嚟到又會中意，好熟香港電影人嚟到又會得到滿足感。其實呢啲都算我前輩啊，我又唔敢評論喎。每一個喺香港插到旗嘅演員，其實基本上都有一個好出色嘅地方，就係即係其實導演就等於一間公司個經理，因為經理係應該 manage 曬每一個部門要做嘅嘢啊嘛。即係我哋做導演其實好幸福，好多人成就我哋嘅夢。各位觀眾好，我係你哋嘅主持人阿 Jeff。今日我哋請到億元導演俱樂部嘅其中一位成員陳永新接受我哋訪問。多謝多謝，你哋好，多謝。喂，阿 Sunny 啊，係想問問點解會你會同大館會有呢一個展覽嘅？哦，同大館有呢個展覽其實係源於去年先嘅。咁就其實大館每年咧都會搞一個關於香港 pop culture 嘅展覽。咁啊，第一年係霓虹燈啦。咁之後第二年就係顧嘉輝先生同黃霑先生嘅歌，咁就去年咧就想搞電影題材，咁就聯絡上我，咁我呢啲個人多心，你又有同電影有關，咁我就應承啦。咁雖然其實我就唔識搞展覽嘅，嗰陣時第一次，咁就都係團隊啦，咁就同唔同團隊合作傾下，咁就開始咗搞上年嘅電影展覽先，咁就搞咗個叫做光影邊緣香港電影的臥底世界。咁於是到今年就再 encore 揾翻我哋團隊再做，咁就好開心，咁就變咗今次嘅拍住上咯。係，我想問點解拍住上個名係點嚟嘅？或者上年係講臥底啦，即係好多臥底戲啊。今年拍住上可唔可以解釋下？哦，我哋叫做拍住上光影裏並堅持請的我們。呢個名咧就都得意嘅。首先就係我定調咗今次想致敬拍檔電影，係啦。咁因為我好想借住個展覽可以傳達翻香港一路以嚟成功都係源自我哋互相支持啦、互相幫助啦、互撐啦呢個精神啦。咁因為我見其實香港呢2年好似氣氛唔算非常好，如果重拾翻呢份精神，我諗大家可能會有翻多少鬥志，可能咁我好想做呢個 concept。咁就諗名嘅時候，其實好快我已經諗咗拍住上呢3隻字。其實就唔係我原創嘅，呢隻字咧，其實係另一位美子 Alex Mok， 佢喺幾年前香港電影工作者總會春茗，因為我同佢都係香港電影工作者總會嘅副會長，咁啊古生係會長。咁我哋有一年搞春茗嘅時候咧，都係想有呢個拍檔嘅題材嘅方向。咁啊 Alex Mok 佢哋個團隊就度咗拍住上呢3個字。我聽到哇好靚喎呢個字，一來就係又有香港人嗰種精神啦，喂拍檔一齊嚟啦，我哋一齊互相支持對方，一齊向前進啊咁樣。另一方面係因為我哋電影人嚟㗎嘛，我哋拍戲㗎嘛，遇上低潮可以做啲咩？都係繼續拍啦，拍住上，拍下咪上翻去咯。我哋繼續努力拍啦，只有可以做嘅嘢。咁於是拍住上呢3個字一路記咗喺我腦度，因為我覺得哇好靚呢個名。咁到今次講拍檔電影，食埋拍檔啦，咁啊喂，我冇理由唔用呢3個字啦，咁我就用咗呢3個字。咁後邊就光影裏並堅持請的我們就係、其實我好想講2個人或者一個團隊拍硬檔或者拍住上嘅時候就可以馳騁去更遠嘅地方。所以當中最後嗰個我們係無論係講香港人又好，講電影人又好，講每一位嚟睇嘅人都好，其實我哋最緊要相信團隊，我哋有互相信任嘅心，咁就可以繼續馳騁去更遠嘅地方。咁你同阿張蚊合作㗎嘛？以我所知下㗎，你哋點樣去討論挑邊套戲嘅場景擺落今次嘅展覽嗰度啊？哇！我哋今次難傾好多，因為我自己今次以個題為先就係拍檔。咁但係拍檔電影其實基本上唔係一個類型嚟㗎嘛，係我哋砌出嚟㗎嘛，好坦白。咁於是咧入邊就牽涉好多唔同嘅電影。咁同埋我自己 set 咗視碌架俾自己，就係我搞到啲嘢好複雜。就係嗱，我又要我揀嘅戲要有幽默感啦，因為我想出現嘅感覺係 positive 啲、溫馨啲，又要有一定嘅動作啦，咁先有一個歷險感啊嘛。咁跟住我又想唔同年代得1套至2套，咁又我想分析唔同年代嘅價值觀。咁於是譬如80、90年代梗係最輝煌㗎啦，冇得講。咁但係80、90年代我都堅持只可以揀少量咧，因為我想每個年代有一啲。咁於是已經難啦，跟住再加埋我堅持每一套都要係嗰個年代嘅時裝片。咩為之時裝片？就係嗰個年代書寫緊嗰個年代。
所以譬如團隊會話：喂，你想多人睇啊？你梗係擺九龍城寨入嚟，咪4支咪 partner 咯，咪啱啦，啱晒你個題啦，導演。跟住我話唔得啊，九龍城寨咧係2020幾年拍70、80年代啊，嗰個幻想嚟㗎，嗰個唔係當下嚟㗎。咁所以我又唔肯擺。咁於是咧，我哋係 lock 到要交電影名單俾大館嘅時候嘅之前嗰一晚都仲捽緊，所以今次係度咗好耐。跟住我度完個 list 之後咧，仲要同阿張文夾喂，有啲戲真係好睇，但係好似啲場景唔係好風格化，唔夠值得去呈現喎。有啲戲就話嗰個唔夠 popular， 冇人知喎，你搞都冇人知喎咁所以中間真係傾咗好耐，互相 back 嚟 back 去。咁好彩我哋團隊個默契都好好，就係我哋互相毫不吝嗇咁 ban 對方啲嘢嘅，我哋不嬲都。咁所以先至捽到而家嗰個 list 出嚟咯。我想問一樣嘢，你度到未必砌得翻出嚟噶嘛？係㗎。咁你收集嗰度有啲咩難度？同埋有邊啲戲你度到大 band 即係喂砌唔到喎？可唔可以講下？其實我哋又未知度到砌唔到，係度到但係驚唔夠嘢砌。我哋唔怕複雜，唔怕誇，係驚唔夠特色啫。咁我咁啱嗰啲拍檔電影咧，基本上唔算太多好強烈風格嘅，因為我要想寫時裝片啊嘛。咁你咪變咗嗰個美學，可能亦都會有喺特定時裝嗰個實質嘅框架入邊，又要呈現風格，就其實難啲嘅。咁所以就譬如九龍城寨係回憶嚟噶嘛，又同埋佢漫畫改編噶嘛，小説改編啊嘛，咁你咪可以好風格咯。但係我哋其實全部現代戲又比較難啲，咁所以中間我哋最難嘅地方係揾啲咩戲去呈現。最佳拍檔好多高科技嘢，嗰個年代嘅高科技，咁所以嗰個科技世界就好得意。特警新人類亦都有科技嘢，亦都可以好玩。咁中橫四海佢發生喺巴黎頭半套戲，咁佢去個古堡度偷畫，咁又係好好玩。咁呢啲咪好呈現啲咯。警察故事啲大動作咪好呈現啲咯。咁其實有啲戲就難呈現，譬如我自己好私心，我連續2年都想擺嘅有一套戲，但我2年都擺唔到，就係我師傅嘅新紮師妹。因為上年有臥底啊嘛，咁師妹係臥底嚟㗎，咁啱嘅。但係哎呀上年好嚴肅啊，我哋擺到喜劇內好似甩咗通啊，咁又唔啱。到今年我想擺啦嗱，方中 Sir 仲唔係團隊啱啦，咁又唔妥，變咗做屋企人添，咁我好想擺落去，但係佢個年份又夾咗喺特警新人類同埋寶貝計劃中間，咁放我講年代嚟講，好似唔係太適合。另一方面，佢美術係做得好嘅電影上，但係如果要整一個展覽去呈現佢嘅美學咧，又可能難少少，比較深刻啲個可能係嗰間屋。但係嗰間屋又你嘅話嗰個電影特色又未至於好強，咁所以我哋要稱好多嘢去諗邊啲戲呈現，邊啲去攞一啲 concept 去做咁咯。咁所以係好難嘅今次個展覽。但係都有哇一聲喎，有個直升機警察。直升機真係即係你策展嗰個理念啊，你係想人哋哇一聲啊，定係真係想勾翻起睇套戲嘅情懷咧？wow完再勾翻起咯，我梗係要晒啦。咁所以我又要有 storytelling， 我又要打到卡，我要 balance 到好多嘢。即係你而家又個人你又唔可以太清高話。總之我就係一個資訊性展覽，你入嚟睇完我想講嘅嘢好走啦。咁我一定唔會㗎，我點都要平衡到遊客又中意。唔識香港電影嘅人嚟到又會中意，好熟香港電影人嚟到又會得到滿足感，想挖深啲嘅人嚟到又有嘢睇，想我淨係嚟拍拖嘆下冷氣嘅都有嘢玩。咁你要平衡咗好多方面嘅話，其實中間我哋就要做好多唔同嘅元素嘅建構。咁直升機係我哋好早已經決定嘅嘢嚟嘅，因為我哋點都要有一個位俾大家哇，或者我哋打卡都要有個最靚嘅位㗎嘛。咁所以咁啱就係《警察故事3》，我哋亦都想致敬，咁佢又有嗰場戲。咁所以就哇直升機啦，即係問佢哋借翻嚟嘅。我哋全部砌過晒，因為啲戲年代比較久遠啦，咁好多道具其實冇正式 keep。如果就算係嗰個道具我哋 keep 咗，如果佢咁珍貴，我哋喺個展覽度俾人摸又好似唔係幾好，因為我哋畢竟唔係博物館，我哋想所有嘢做完出嚟大家可以摸到嘅，咁所以都係一啲絕大部分都係重做嘅嘢，好珍貴唔摸得嗰啲嘢，我哋已經揾玻璃封住咗㗎啦嚇。咁所以呢度係歡迎大家去摸嘅。咁所以我哋做警察故事3嘅時候，我哋個直升機係重新做過晒嘅，係啦。
應間帶我哋參觀下，或者導一導相啊？絕對要，絕對要。導一導相，我哋啲觀眾嗌多啲觀眾嚟睇啊！好啊，要啊，大家嚟睇嘅。咁我又想問啦，你有好多範㗎喎，導演啦、編劇啦、主持啦、專欄作家啦，有時係演埋戲啦，玩啫嗰啲朋友啊！你而家做埋策展人，個身份轉換有啲咩唔同？都係創作，大家都係，但係策展嗰個思維要有啲咩思維咧？策展嗰個思維再難啲咧，就係我好想講故事。但係如果喺策展嘅世界入邊咧，我點樣可以平衡到我有文字版去幫我講故仔，我亦都要兼顧到有啲朋友嚟到佢未必想放假睇咁多字，佢齋嚟玩都可以感受到我基本上想講乜嘢。咁各樣嘢呢方面嘅平衡係難嘅。好老實，如果我要做個好多人嚟睇嘅展覽，其實唔會好難嘅，你揾翻80-90年代最 hit 嗰幾套戲，係咁整翻啲場景嚟齋打卡，其實已經一定爆㗎啦個場，唔需要搞到咁複雜嘅。但係我哋又會想平衡，喂，畢竟我哋都係有一個使命感，係一個電影人，係一個創作人。我哋係咪真係淨係做一個打卡場呢？我哋應該要做一個平衡翻係一個 storytelling。何況揾得我去做，我係一個講故仔嘅人啊嘛。如果純粹係我要精益求精，精益求精到全部100% 還原某一啲場景，大家入嚟摸同打卡就完。咁其實你揾個純美術嘅人做，可能仲好過我添。咁所以如果揾得我就覺得我需要喺入邊講到 storytelling。咁呢樣嘢就係嗰個難度咯。我冇咗電影語言嘅情況，即係用展覽去講一個故事。但係純美術嘅人未必識講故事啊嘛，所以要巴黎，所以係啊，我要盡量巴黎，所以要團隊，大家團隊一齊去做。喂，Sunny啊，咁我哋行咯喎，而家好嘛？嚟，好。好啦，咁咧我哋嚟到咧，而家我哋第一個 area，咁呢個地方咧就係模擬咗我哋8個電影系列嘅團隊，佢哋整裝待發嘅地方。咁所以咧，你會見到每一套戲咧都有一個 corner，好似一個準備室咁樣。佢哋會喺度準備啲咩道具咧？準備帶啲咩出去迎接挑戰咧？咁樣。咁譬如呢度有黑玫瑰啦，咁你見到佢哋好似有車衫啊，準備緊個面罩啊咁樣。咁譬如呢個面罩咧，其實就來自1960幾年嗰套藍紅同埋陳寶珠嘅黑玫瑰係嗰個設計嚟嘅咁樣，亦都順便同大家剖析下，我哋借呢8個電影系列講香港橫跨呢80年，每個年代大約香港觀眾會相信啲乜嘢團隊啦，每個人民價值觀係點啦，從中講下60年不停嘅演變啊，人性嘅演變啊，道德觀嘅演變。咁我希望可以喺呢度做得到嘅。黑玫瑰又比較簡單啲啦，60年代兩個女孩子出嚟做一個英雄，咁佢就成為咗大家都會相信嘅俠盜啦咁樣。咁跟住咧一路到呢個最佳拍檔咁樣，80年代突然間變成咗一班精英啦，大家開始相信外國翻嚟嘅人咧會係英雄，外國翻嚟嘅人咧會係最佳嘅拍檔咁樣。咁跟住一路落去咧，我哋去到呢個中橫四海，咁你就見到，咦，原來嗰個年代90年代頭開始大家崇尚一種浪漫嘅主義啦，大家要去巴黎拍嘅，3個俠盜一齊點樣過住一啲好中產嘅生活咁樣。咁跟住一路落咧就可以見到警察故事3啦。其實就係成龍同埋楊紫瓊啦，其實嗰陣時就係講一個內地同埋香港嘅警察點樣合作，咁你就見到92年嘅電影 picture 緊97年嗰個世界，咁又係一個唔同嘅年代，講緊唔同嘅故事嘅世界觀。一路落去仲有特警新人類啦、寶貝計劃啦、盲探啦，仲有臨時劫案，咁每一套咧其實都講緊唔同年代嘅香港嘅一啲價值觀，你哋大家要嚟睇一睇啦。咁啊行完呢間房咧，我哋就可以展開我哋嘅歷險啦。拍檔嘅世界入邊咧，我哋成日都會認識一樣嘢嘅就係，喂，我哋一班拍檔攞住一個任務，一睇就知，有幾難啫。點知通常個戲軌係咩啊？一入到去個世界就發現原來翻天覆地嘅變化啦！哇，咁難嘅，咁於是就一個翻天覆地嘅地方啦。咁啊喺呢度咧，其實我哋就呈現咗中橫四海入邊最經典嘅嗰一場，發哥同埋阿 Leslie 去一個古堡入邊偷畫嗰場戲咧，就係發哥要2隻腳倒吊喺個水晶燈上面偷畫。咁我靈感就來自嗰場嘅就係，佢既然係咁，不如我將成個景上下倒轉，大家可以嚟打卡，大家嚟玩啊咁樣。咁所以咧，你又見到一個咁靚嘅古堡，但係上下倒轉嘅，呢度好靚嘅，大家值得嚟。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咯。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咧？呢兩個咧就係來自2套好經典電影嘅機械人。呢個咧就係來自，哇，不得了啦！我細個睇好中意嘅，會驚為天人嘅戲院就係《最佳拍檔大顯神通》入邊嘅黑霸王
係啦，我哋重現咗出嚟。另外仲有咧特警新人類2嘅 RS1 嚇，咁啊兩隻機械人好似兄弟碰拳咁，又好似決鬥咁樣。咁啊，同室操戈嘅感覺喺借住呢兩個喺香港特技年代未係非常成熟嘅時候，已經勇於挑戰特技電影、挑戰機械人呢個咁難嘅題材嘅電影，我哋向佢哋致敬。咁另一方面就係呢啲拍檔電影，基本上啊，我哋發現原來我哋啲問題通常來自邊度呢？來自個人嘅過去。咁於是我哋就去一個黑玫瑰嘅世界睇下過去啦。咁呢度我哋就重現咗黑玫瑰系列嘅世界啦，包括有60年代嘅黑玫瑰啦，以及我哋大家都好深刻嘅92黑玫瑰對黑玫瑰啦。我哋就重現咗一啲好特別嘅道具啦，譬如梁家輝先生喺嗰套戲入邊揦咗個頭上去唱你回來吧，就因為紫血散張紙跌咗落去個紅毛泥度啊嘛。咁呢個掌門鈴啦，呢個好玩啦，呢個其實仲有好多好靚嘅，譬如黑玫瑰點都要有呢啲俾大家影下相啦。咁啊好好玩嘅呢個地方啊，一把掹唔到嘅劍啊！有一個機關展現翻當日中機關嘅梁家輝嗰場戲啦。呢埲牆好得意嘅，呢個就係梁家輝嗰陣時，我追佢先，因為冚砰撞咗去門入邊個風牆，我哋呈現翻出嚟啦咁樣。拍檔電影過去面對咗個問題之後，就會發覺其實一對 partner 最重要都係信任，所以我哋做咗個測謊機。咁呢度咧就重現咗一個測謊機嘅房間。咁測謊機係來自邊套戲咧？就係最佳拍檔女王密令。咁啊，其中有一場咧就係呢度啦 ，Sam Hui 啊、麥嘉佢哋玩一個測謊機，咁所以咧我哋都重現咗翻出嚟啦。咁啊，好適合啲朋友仔情侶喺度玩嘅，就係坐喺度戴翻個頭盔問翻一個問題咧，我哋就有一個咁準確嘅測謊機。講真話就綠色，講大話就紅色，我哋可以睇睇。佢仲會同你講嘢嘅喎。其實我係測到佢講真話，但係我發現佢生得好靚，而靚嘅人通常都講大話，所以我決定係咪都話佢講大話？你話我有冇講大話先？其實我哋已經準備咗，無論真話假話都有5句評語俾大家嘅，咁啊大家可以嚟玩下，究竟我哋個測謊機準唔準啊？嚟到樓下咧，咁啊可以睇下呢個展櫃啦。其實呢度就係去香港嘅動作電影致敬。咁入邊咧有真有假，我哋擺嘅嘢。真嘅嘢咧就係有一啲香港經典嘅動作電影嘅一啲好珍貴嘅道具，譬如啊，可以見到呢個就係阿劉偉強導演借俾我哋嘅1998年《風雲雄霸天下》入邊鄭伊健真係用過嘅嗰把雪飲狂刀啦。跟住有千葉真一真係用過嘅火輪劍同埋無雙劍啦咁樣。咁另外仲有當然有明日戰記嘅基因子彈啊，嗰啲裝甲啊咁樣。咁除咗呢啲之外咧，仲有一啲假嘢俾大家睇。咩叫假嘢咧？就係我哋香港動作電影除咗有出色嘅武術指導之外咧，其實仲要有好多美術部門嘅同事去幫手先得嘅。譬如呢度面前有3把斧頭，我考下大家啦，透過鏡頭邊把係真嘅咧？咁其實好多人都係估錯嘅，都估咗呢2把嘅。咁其實咧，咁呢個其實輕飄飄嘅，係啦，呢個係用嚟擺 pose 嘅啫。而呢個咧，直頭係軟身嘅咁。咁呢個係用嚟打近身戰嘅時候用嘅。真正嗰把就喺呢度，係揾索帶鎖住，小朋友拎唔起嘅，好安全啊！我哋。咁所以呢度就係呈現咗香港好多唔同嘅道具俾大家打卡，俾大家去感受咩叫做真同假。譬如呢啲刀啊，咁我哋古惑仔電影咁樣，哇咁嗱，喐得快你又唔覺㗎啦，但係其實就安全嘅咁。咁另外仲有大動作場面，頭先講過嘅呢個直升機啦，就係《警察故事3超級警察》。咁呢個直升機咧入嚟係非常之難嘅，因為根據我哋一路以嚟喺呢度大館啦，展館其實之前係一個差館嚟㗎嘛，咁所以咧佢呢度唔係一個正常嘅展覽，正常展覽館通常咧會有一個大閘，乜嘢都可以運到入嚟㗎嘛，咁所以咧大家可以估下呢個地方入邊最大嗰個門口有幾大咧？其實同你屋企嗰隻門一樣嘅啫，就係嗰隻門口係啦，正常人出入正常一個人出入嘅門口。咁好啦，咁呢個直升機點樣入到嚟嘅咧？係啦，其實就係我哋要喺 studio 度做咗成個直升機之後拆件。拆翻散，逐件經過一個好細嘅門口入嚟，再重組。咁所以呢個其實已經喺技術上克服咗好多挑戰先做得到㗎。而另一方面咧，大館其實係一個古蹟嚟㗎嘛。佢呢度有幾個規則係我哋好愛惜呢個地方，我哋唔可以做嘅。我哋唔可以鑽窿，我哋唔可以黐牆，我哋亦都唔可以燒焊。咁所以咧，呢個直升機點樣可以喺呢度出現咧？你就會見到其實我哋為咗要令到佢可以呢個1噸重嘅直升機可以升起咧，
我哋專登做咗一個有6隻腳嘅出屎架，將佢個力坐翻個地下度，起上去，跟住再吊住呢個1噸重嘅直升機。咁所以呢個部分係非常之難能可貴嘅。香港event production 嘅團隊係非常犀利先可以做得到，呢個好值得講。跟住咧，其實我哋今年資訊部分比較多嘅，我哋今年就好開心，有幾條訪問嘅影片，咁分別係有郭富城先生同文念中先生啦，另外仲有而家播緊嘅古天樂先生同 Sammy 啦，咁跟住另外仲有麥啟光導演同阿小齊哥同埋阿林家棟，其實3個團隊都係一齊分享香港電影拍住相嘅一份精神。咁呢啲片咧全部都只有喺場內播放嘅啫，因為中間牽涉太多版權啦，之後唔會喺網度睇到㗎啦。希望大家可以嚟睇下。咁當然重中之重就係有我畢生最大嘅偶像許冠傑先生拍咗條片俾我哋喺呢度會同大家分享，亦都會講翻最佳拍檔嘅一啲點滴啦。另外亦都會為我哋喺鏡頭面前唱咗一次最佳拍檔，令我好感動呢個。咁最尾喺呢個展覽壓軸嘅地方，就係你可以見到我哋整備咗一條 montage， 就係網羅咗近代10幾20位香港新一代動作演員嘅一啲精華片段。其實無論係剪接上困難啦，行政上亦都有一定嘅困難，因為入邊你會見到全部片咧唔係電影正片嚟嘅，全部都係一啲幕後製作花絮嚟。而幕後製作花絮其實係好難揾嘅，因為一套電影尤其是有翻咁上下1、2年、3、4年之後上咗畫之後，其實好多 making of 都唔見咗㗎啦。我哋要用翻好多資源重新去揾翻嗰啲片翻嚟，去重組翻呢個 montage， 令大家睇得翻電影幕後嗰份精神點樣拍住上。咁所以整體希望大家睇完成個展覽之後，最後喺呢條片入邊都可以重拾翻，令大家記翻我哋香港人甚至香港電影所有人一路以嚟成功都係依靠呢個互相支持、互撐嘅一個精神。希望大家可以重拾翻呢個拍住上嘅精神，繼續向前行。多謝大家。新年你估會唔會有第3年關於香港電影嘅展覽啊啦？要度一度，因為我自己都覺得我好想再挑戰多啲唔同嘅創作同埋類型。咁可能要諗到有啲咩係同第1年同第2年都有分別嘅，可能先至會有第3年。咁但係呢個我哋都會好努力嘗試嘅。唔同類型我都想試下咯。我諗一諗，如果諗到可能會有。新啲想問問點解你當初會讀影視製作呢一科嘅入演系？其實就係我大約13、14、15歲到就好中意睇小説，睇嗰啲通俗小説。我細個好中意睇《筆畫流》，唔知大家識唔識？年紀大先識㗎啦。咁但係好好睇，《筆畫流》係我嘅啟蒙啊。咁跟住當然仲有金庸啦，金庸先生嘅小説啦。咁嗰時好中意睇書。睇下就覺得不如我未來做故事嘅創作啦，我好想做呢樣嘢。咁但係後尾都未有一個好清晰嘅方向嘅。咁到後尾讀書讀到某個位就係去咗讀以前而家叫 Ivy， 以前叫做 TI。咁我走咗去讀會計，因為其實成績又唔算好，唔知去邊度，去咗度讀會計。讀會計嘅時候咧，就遇上咗一個戲劇學會 Drama Club。咁我去到咧就真係如魚得水啦，因為我話想寫古仔嘛，咁我就去到嗰度就霸晒啲劇本嚟寫，因為個個同學都懶嘅，淨係想玩，但係你話真係寫個劇本冇心機，但係我就第一個舉手，我寫，咁你知學校好講公平噶嘛，邊個舉手先就大家唔好意思話叫佢唔好寫噶啦，咁我就明明唔識都搶晒啲劇本嚟寫，咁我就嗰陣時霸足2年啲劇本係咁寫，寫完之後就覺得我似係想做呢樣嘢啦。咁就於是就拎住啲劇本去 interview 去演藝學院、電影電視學院。嗰陣時我仲係咩都唔識，就死都寫編劇。即係我同一時間有報 degree 有報 diploma 噶嘛 ，degree 先至有 major 揀噶嘛。咁所以我報 degree 咪括弧編劇咯。但係 diploma 其實係冇 major 噶嘛，我死都括住，都係括住編劇。總之我就讀編劇。你收我就讀編劇啦咁樣，咁於是就去 interview，咁我就拎住成沓電話簿咁厚嗰陣時啲劇本，咁就去演，咁就後尾成功咗，咁就入咗演藝學院讀編劇咯。咁所以就都係真係自己好中意做嗰樣嘢，咁就於是就千方百計要去讀到，或者做到咁就入咗電影。咁你開頭嘅時候，咁你攞翻前一啲師兄啲劇本嚟睇個方式嚟學寫編劇啊？唔係㗎，冇人教㗎，都有天分啦。如果你我嗰陣時第1、2次寫劇本點樣寫出嚟嘅咧？係喎，多謝你提。如果冇記錯，我應該係喺圖書館借一啲
叫做劇本嘅嘢嚟對住嘅，即係譬如以前中學課文都有劇本㗎，都有一兩科係啲對白嚟㗎嘛。如果冇記錯，一兩篇中文文章，跟住仲有借個杜國威先生嘅嘅劇本集嚟睇。咁總之我嗰陣時個概念就係總之講嘢咪人名多咯，跟住講嘢咯，跟住就後邊動作咪有個咩三角形嗰啲，咁我咁樣學嘅啫，係啊冇，所以都冇人教我吹。你畢咗業之後啊，就投身馬偉豪導演嘅門下嚇，咁點解有呢個契機你可以跟到佢？好有運啊！嗰陣時好 lucky。我嗰陣時依一讀3年㗎嘛嗰陣時。咁我主修科就係編劇，咁編劇嘅同學畢業咧，除咗要分組拍戲，即係寫嗰啲短劇本俾同學拍之外咧，每位同學要寫個半小時嘅劇本，咁就寫完之後咧，就老師會睇啦。咁嗰陣時嘅老師係劉成漢老師，咁佢就話不如揾多位行內嘅人幫你睇，再俾一個分你啦。咁我好喎，咁佢就揾咗馬偉豪導演，咁馬偉豪導演就睇完個劇本俾咗分，約咗我食咗一餐晏，就佢同埋阿劉成漢老師同埋我3個人食嘅。咁啊講完劇本，跟住完咗嗰件事冇幾耐，就1個月到，我就收到電話，阿馬導演打俾我話：誒新年你有冇興趣寫劇本啊？咁我梗係有啦，我就係想做編劇啫嘛。咁於是就一畢業就入咗佢公司，一做咗好似有5年嘅。我加入天下電影咧，就係馬偉豪導演嗰陣時，我跟佢嘅第一套戲咧上畫嘅係《100%感覺2》，係陳奕迅同楊千嬅嗰套。咁但係我寫劇本咧就係常在我心先嘅，寫咗常在我心，跟住一路未開，咁就突然間話有期啊，我要拍咗2%先啦，咁就拍100%感覺2咁咯。咁啊都好開心嘅，因為我跟住佢之後就全部都係一啲喜劇類，咁我自己又好中意喜劇，咁所以嗰幾年就學好多嘢，好開心。咁嗱，你又你話你中意寫喜劇啦，咁你又拍過好多喜劇演員啦，鄭中基啊，即係追擊8月15係嘛，都係追擊8月15，張繼聰啊，同埋阿黃子華啊，3個。咁你覺得佢而新呢一班嘅喜劇演員有邊一個可以接近到阿星爺嗰個功力咧？我又唔會咁樣比較，因為每個演員都獨一無二嘅。亦都冇需要去接唔接近，因為每個人創到自己一片天，每個人都有佢好睇嘅地方。咁我其實呢啲都算我前輩啊，我又唔敢評論喎。咁但係每個人都有佢我或者咁樣講，即係每一個喺香港插到旗嘅演員，其實基本上都有一個好出色嘅地方，就係佢哋會揾到自己獨一無二嘅 character 去發展，跟住之後再融入佢接觸到嘅電影入邊。你會發覺嗰個角色交俾佢做係同其他人做係唔同嘅，有時係超越咗係咪所謂好嘅演技咁，因為譬如你演藝學院畢業啲演技都唔會差㗎，咁但係係咪每一個出到嚟都一定好犀利咧？咁亦都唔係，咁嗰樣嘢個分別係啲咩？就係好演技得嚟，你都要捽到自己個 character 出嚟，令到自己我應付到呢個角色之餘，揾我做你係會有一個好獨特嘅質感係。全世界都冇嘅，得我有嘅。咁你頭先講嗰幾位都全部做到呢樣嘢啦。咁我覺得都係好出色嘅演員。咁你跟馬偉豪導演學到啲乜嘢咧？喺佢身上，我諗我跟馬生學到好多嘢。我所有嘢都係馬生俾我嘅，我師傅俾我。喜劇嘅節奏啦，因為我嗰陣時寫劇本嗰個難度咧，就係我同佢一齊傾啦，佢捉住我傾，喂，新年我度咗個題啦，不如咁樣傾啦。咁我就每日翻去同佢傾啦，傾完之後我就翻去寫到咁上下，分場又好，大綱又好，劇本又好，第2日就即刻見面，又再捽無止境咁做，冇休息嘅。其實度完晒之後就翻去就寫，咁練好晒之後咧就去到現場，跟住咧就從頭嚟過，咁又係呢度拍緊上一場我就已經寫緊下一場。或者寫到第8句度到第8句對，拍到第8句對白，我仲寫緊第12句對白係乜咁樣，咁生死時速咁再加埋咧就係一路寫咧，好努力寫完之後咧，阿 Jo 就會通常我交劇本俾佢，半粒鐘我拍噶咯喎，佢就望住，跟住咧佢就擺開喺張摺枱度重寫一次佢嘅版本，咁我就直頭好似考試咁等放榜，跟住嗰時
哎呀，點解佢寫得好過我咁多？佢啱啱諗咁嘅啫喎，點解我諗咗成日都寫得唔夠佢好嘅？咁就喺度不停咁挑戰啊，不停咁練。有時慢慢好啲啦，就係佢用咗我一句啦，呢句對白佢用啊，呢個處境我諗佢用咗啦，不過改晒我啲對白啫。但係個處境係我噶嘛，哎呀好開心啊！咁所以慢慢去建立到或者感受到喜劇是什麼？點解佢寫完會好笑過我？咁嗰個過程已經好重要啦。跟住另一方面，我喺佢身上又係學到嗰個現場嘅操控，就係馬導演係一個從來唔會鬧人嘅導演嚟嘅。佢喺現場同所有人嘅關係都好好，同所有人溝通好好。咩時候放手俾人做，咩時候佢會睇得緊，邊啲戲劇位佢會捉得緊，邊啲戲劇位佢會交俾演員去處理，而等佢哋隨便做。邊幾個係最重要嘅 punchline 佢會捉翻嚟。咁呢啲我係跟佢學好多嘅。佢嗰陣時會話：Sunny，如果你想做導演咧，你揾啲書睇。我話睇咩書啊？佢話睇一啲工商管理嘅書，睇一啲書教人點樣做一個經理。唔係睇嗰啲電影書嘅咩？即係其實導演就等於一間公司個經理。一個經理，當你決定要去落手做一件事咧，你就已經錯咗啦。因為經理係應該 manage 晒每一個部門要做嘅嘢啊嘛。如果我專心，我淨係落手做，我真係好自己好醉心美術啊！我去搞個美術先，咁死啦！你本身嘅劇本啊、燈光啊、攝影啊、人物啊、演員啊，你又甩晒㗎啦！你美術做得好，其他嘢冇晒。你千祈唔好掂，你交俾專才去做。你應該係 monitor 佢哋，mon住佢哋點樣去做。咁呢個理論係我到而家都好記得㗎。即係當然劇本我自己寫啦，咁但係其他方面我每個部門都揾最叻嘅人翻嚟。我入行20幾年，嗰個攝影師都入行10幾年，佢呢個美術又20幾年，我點解要同佢鬥美術啫？佢做咗20幾年美術，佢做咗10幾年先，我梗係信佢啦，做咩同佢拗啫？咁變咗呢個理念係對我影響好大，咁所以我喺師傅身上學到好多嘢。你會唔會喺片場發脾氣啊？我唔會發脾氣㗎，我好拍喜劇更加唔會啦。我唔會發脾氣，我會掹自己。我就算嬲咧，我試過係掟 headphone。但係我係好清楚知道我嬲緊嗰個演員喺另一邊，佢唔知我掟，而旁邊阿監製啊、副導演知，但我掟完好快就執翻冇嘢，繼續笑住口做，跟住翻嚟再掹完之後好，但係過咗就冇嘢㗎啦。咁所以我喺現場係唔會鬧人嘅。我係好嗱，真係冇乜點鬧過人，冇鬧人，係有一次咁大把，我話咗一句啫。就係某一個同事喺人多嘅時候，互相佢指責另一個同事做漏嘢俾佢，即係而佢擺自己個位係好 perfect， 你做漏引致我咁，我係路過聽到，我就話咗佢一句：唔好喺呢度講呢啲嘢，唔好喺呢度做呢啲事，唔應該當住面喺度做呢啲事。因為冇絕對啱同錯喺現場咁樣合作，你咁樣傷害人做咩嘢啫？大家未來仲要合作，同埋唔係你100% 啱啊嘛。咁有權人哋又係有佢嘅苦衷噶嘛。你哋溝通先啦，互相指責有咩用啫？搞到啲氣氛又唔好，我拍喜劇咁大佬。咁所以我係話咗佢都係一句咁大把啫。我以後唔想聽到呢樣嘢，我就走啦。咁。大約係咁啫，咁其他我都冇，我冇做過。喺阿馬導演身上學唔學到點樣着重美術嗰一樣嘢，或者美術點樣幫到你哋導戲嗰一樣嘢？美術幫手講故事，我哋喺喜劇係成日有嘅。馬生都好重視嘅，因為其實大家唔好睇少就係，哇！你新紮師妹啊，嗰啲下一站天后啊，嗰啲戲係咪算唔係大片啊咁？但係其實嗰啲戲成本都高嘅，因為佢哋係中型製作，因為嗰啲愛情片啊嘛，愛情世界梗係靚㗎啦。咁所以我哋嗰啲美術都貴嘅其實，因為我哋要營造到個愛情世界。大家拍拖都知嘅，你拍緊拖嘅時候個世界係特別靚㗎嘛。咁所以我哋美術都係靚。咁變咗阿 Jo 其實都會執嗰啲美術位，譬如一間屋應該點樣做啊，一間屋應該點樣搞啊，點樣做到一個中產嘅感覺，或者做到一種fantasy， 譬如我嗰陣時100%2對我影響都幾深。我第一套跟阿 Jo 嘅戲，因為100%感覺咧就係一個年輕中產世界。坦白講唔係好合理㗎啦，兩條友仔做個廣告公司，跟住間屋咁鬼大，啲玩具砌到周圍都係，咁邊有間咁嘅屋嘅啫？咁佢100%第一集已經係間屋砌出嚟嘅，鄭伊健同阿葛。咁我嗰陣時係未參與電影啦，到我參與嘅時候就已經係100%2，就係 Eason 同埋阿
陳曉東間屋。咁嗰間屋咧，其實就係喺某間荒廢嘅中學嘅班房砌出嚟嘅，所以間屋好大，好鬼多玩具。當然大部分玩具係其實馬生自己啲玩具拎晒出嚟啦，又漫畫又成咁，好 fancy 嘅嗰間屋。嗰間屋我第一日入去嗰個景，我已經覺得哇，電影真係好偉大呢件事。我哋用咁多努力去建構一個夢幻嘅世界出嚟俾觀眾睇。咁我嗰下我已經，因為我哋喺嗰間屋拍好耐㗎，咁我喺嗰度行出行入咗好耐，當然通頂又中眼瞓啊嗰啲喺度，咁我每一個細節我都知道啊，呢個位擺漫畫，呢個位乜，我就好羨慕。咁到後尾到我拍《飯氣攻心》第一集嘅時候，我又係尋一個景啊嘛，嗰個景其實我借鏡咗好多2%點樣建構3個男人住而好 fancy 嘅世界，3個男人即係冇女人嘅世界，即係將我自己人生最中意嘅攤晒出嚟啦，嗰堆玩具啊，阿大佬中意相機啊，三佬中意打機啊，嗰啲全部砌晒出嚟。我嗰係阿蚊幫我砌完晒成間屋啊，成個團隊幫我做完之後，我第一日入去嗰個做好咗嘅景之後，我突然間哇又係眼濕濕好感動。我突然間 remind 翻我第一日入行去阿 Joe 嗰個即係我師傅嗰個電影場景嘅時候，我電影係咁偉大嘅一件事嚟㗎。電影嗰種群策群力同埋嗰個夢想係真係一個可以摸到嘅夢嚟嘅，即係我哋做導演其實好幸福，好多人成就我哋嘅夢。咁所以嗰下我係好感動咯。係啊，即係嗰個 fancy 嘅嘢，我係來自我師傅俾我好多好多嘅概念去建構出嚟。咁有邊套港產電影嘅美術令到你哇一聲㗎？最佳拍檔成個系列我都好中意㗎，我細個睇到好開心，特別係第2集有隻黑霸王，有隻機械人。我細個喺戲院睇，香港電影有機械人仲會合體同埋識飛嘅，黐線嘅，點解會咁㗎？咁勁到黐線。咁嗰個想像力好豐富啦。細個睇最佳拍檔，我哋今次呈現咗隻機械人出嚟，都黑霸王啊！咁啊好開心向翻佢哋致敬，向翻新藝城致敬。金剛啊，係啦，好犀利。咁跟住另外我好記得嘅係，因為我細個又好中意劉德華，即係個個男仔中意劉德華㗎啦，我哋嗰個年代。咁我好中意《九一神雕俠侶》。《九一神雕俠侶》嗰個幻想嘅世界好中意，劉鎮偉先生佢嗰個兩間屋打對面住，從來一路都唔知阿姑姑住對面，咁跟住啲嘢飛嚟飛去咁，哇！個美術咁靚嘅，咁樣我又好中意。大個啲啦，落地翻少少啦。咁就 UFO 啦 ，UFO 電影公司阿陳可辛導演嗰個成個系列啦，童話世界嚟，童話真係童話世界，現實嘅童話世界。劉文醫生啊，嗰條街啊，金枝玉葉啦，冇金枝玉葉靚到真係不得了。其實連風塵三俠影響我都大。我飯氣攻心間屋其中一個 reference 係風塵三俠間屋，係啦，因為我好深刻嗰個舊舊地嘅唐樓。但係點樣可以舊得嚟殘得嚟咁中產嘅咧？呢件事好勁嘅，即係你舊樓係舊樓嚟㗎嘛？點解佢可以舊得嚟呢埲牆又崩，嗰埲牆又冇鋪，呢埲牆有個磚，但係佢有啲嘢襯出嚟，你覺得呢3條友中產嚟，點解咧？就好靚嘅。咁我又係有好多參考喺入邊，所以 UFO 又係影響我好深嘅 UFO。邊套最深咧？如果實 UFO 成個系列，咁一定係甜蜜蜜。甜蜜蜜係我人生最中意嘅3套電影之一嚟嘅。甜蜜蜜，佢劇本太勁啊，太精準啊，太感人啊！即係無論係技術層面同埋情感層面都好好。咁當然再加埋陳可辛導演，佢好多場面調度都做得好好。咁黎明又做得好，張曼玉直頭無敵。我係睇100次都得㗎，呢套戲好好睇嘅。我而家教書我都成日，我分段播晒佢套戲咁滯㗎啦。教書已經斬呢段俾學生睇，呢段點解咁好？呢段點解咁好？呢段點解咁好？係好犀利㗎，即係甜蜜蜜真係影響我好深。甜蜜蜜大家都知啦，而家香港電影個 budget 即係少咗人開戲，就算開戲個 budget 都少咗，咁對美術都有影響。如果導演你哋會用啲咩方法去就呢一樣嘢呢？可能調翻轉頭實景呢個追求會幫到好多。咩叫實景呢？即係話唔係搭出嚟嘅，揾一個場地係我需要嘅，而去揾嗰個本身已經有質感嘅地方去拍。咁可能咁又會幫到好多。即係如果我要拍書店，我唔好砌一間書店，我係真係揾一間好靚嘅書店去拍。可能呢樣嘢就喺成本上又幫到啲，喺我哋製作上又會幫到，喺美術上又會幫到。
或者我哋專登度一啲特別啲嘅場景去拍咯，咁就會喺美術上又會幫到一啲。即係而家佢哋講話，好似睇緊鏗鏘集啊！哦，即係變咗你冇咗，好似以前我哋睇 UFO 童話嚟嘅喎，根本一個童話世界喎。即係其實要同劇本相輔相成嘅。你個劇本唔係童話，你冇得夾硬個美術童話噶嘛。咁我又幫嗰啲鏗鏘集代號叫鏗鏘集嘅電影講幾句，因為好多都係我朋友嚟嘅。因為嗰啲鏗鏘集電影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候拍嘅源頭咧，都係申請首部劇情片，或者係一啲老闆都係俾一個低成本佢去拍。咁喺一個咁嘅成本之下，你要拍到電影，而又喺美術或者製作上符合到一個電影嘅要求。香港某一個階層，佢哋會容易拿捏啲，拍一啲可能代號叫低下階層或者受關顧嘅一群，佢哋嗰啲係啦，嗰啲弱勢社群嚇，咁佢哋嗰個世界可能美術上會成本低啲，而嗰啲朋友通常都孤獨啲噶嘛，即係佢就突然間描述，因為我哋你諗下要關懷啊嘛，即係個世界孤獨，咁即係演員少啲啦。咁於是各樣嘢加埋呢類型題材喺某一個 budget 下邊，的確係會易掌握一啲。咁所以佢哋又會可能會取向拍呢一方面。我成日會覺得電影得好同唔好睇，好睇同唔好睇嘅啫。咁你拍得好睇，我又唔介意鏗唔鏗鏘集。其實你唔好再標籤鏗鏘集，鏗鏘集係一個好睇嘅電視節目嚟，佢都係好睇嘅，係啦。咁所以只要拍得好，我就覺得冇問題，好睇嘅電影就得。你自己咧嚟緊有咩新搞作啊？即係同埋你估香港電影會唔會好似以前咁樣拍到金枝玉葉啊？啲有咁嘅 budget 拍呢啲戲？我未來新搞作都繼續度啦。不過而家年紀大，寫劇本好慢啊，俾我慢慢寫下先。至於話金枝玉葉，其實係會難好多，因為一來美術啦，二來我哋冇咁多咁大明星魅力嘅演員。金枝玉葉係張國榮、劉嘉玲、袁詠儀三大明星，再加其他星光熠熠去令到大家相信咗佢哋可以離地到住間咁靚嘅屋，樓上樓下地板都揭得開，有條樓梯落樓下咁樣。哇！你有間咁嘅屋，喂，大明星嚟噶嘛呢個？咁係喎，咁你信咯？香港有好多好演員，但係你話去到咁有明星魅力嘅演員咧，暫時唔係我哋啲演員唔好，而係成個市道、成個際遇、成個氛圍幫唔到佢哋去加持嗰個明星魅力。咁變咗佢哋要去 handle 一套金枝玉葉級數嘅童話，我諗無論製作同觀眾層面，甚至佢哋嘅演出都會有啲吃力，因為佢哋要行出嚟光芒四射，佢哋演到光芒四射，但係觀眾喺呢個角色或者呢個演員嘅認受度，佢真係張國榮啊嘛，佢梗係光芒四射，佢係劉嘉玲，佢梗係光芒四射啦。咁但係喺其他層面上嗰個配套未幫到佢哋去成就到一個咁童話嘅電影。我想問，咁你係咪一個注重美術嘅導演啊？飯戲攻心頭先你講咗啦，你話攞咗好多珍藏出嚟嘅，都有嘅，即係買埋啊，就一次過攞晒冷嘅，應該係。你自己屬唔屬於一個着重美術嘅導演啊？我係一個好重視美術嘅導演，但係我係一個唔識美術嘅導演，所以我好需要好嘅美術指導去幫我，令到人哋覺得我係一個重視美術嘅導演。所以係咪應該多啲導演都應該嚟睇下呢一個拍住上展覽咧？創作人又好，導演又好，任何人都好，都好值得嚟睇我哋呢個拍住上嘅展覽，因為我哋入邊好靚，好多呈現翻我哋電影世界最精彩嘅部分，仲要唔係以前嘅電影，而係而家嘅電影都一樣咁精彩，我哋喺入邊有呈現出嚟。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嚟我哋大館睇我哋嘅拍住上。好，咁今日多謝 Sunny， Thank you，多謝。